大家好啊！我已經嚟到呢個高知站啦，不下10次啊！呢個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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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冇錯，呢度係麵包超人嘅故鄉，所以佢係咁播麵包超人，好掛住麵包超人同埋細嗰陣，我哋會去麵包超人嘅博物館嘅，所以冇錯，期待下高知嘅行程。我而家身處呢個高知橋啊！哇，呢度好大風啊！唔知係咪因為太平洋嘅威力咧，所以好多正啊！嗱，今晚我哋住呢度係好似200-300蚊晚啊，咁就包埋早餐，都幾抵嘅。所以我就住喺呢度，同埋個景真係唔錯，望住咧有條河㗎，同埋交通方便啦。由高知站嗰邊嚟咧，其實都係講緊最多都係10分鐘，係啊。咁行啊唔係行得遠，同埋周邊都有啲嘢食啦，同埋又有便利店啦，配套好好，所以我就揀咗呢度啦。我原本以為咧高知會比較多人啦，但係你睇條街，其實都係偏向冷清，都係冇乜人嘅喎，係咯，所以正啱我，千祈唔好有人啊！呢度咧就係高知嘅一個星期六日嘅一個市場嚟嘅，好似嗰啲地踎市場、超市市場咁樣嘅，咁就星期六日先有嘅。咁我今日咁啱星期日咧就嚟睇下啲工藝品啦，嗱，好似呢間咁，睇下啲工藝品。都幾啱玩呢啲濕肺眼，仲有好多佢本地嘅一啲農產品啊，或者係一啲工藝品啊，咁都好適合大家嚟支持下。大家望個動物森友，呢啲咪要價格嗰啲蘿蔔咯。跟住行過見到呢間薑汁啊買，所以咧就算你行到好凍咧，都唔使驚凍死啊！我好少掃街嘅其實，但係呢個好似好食咁喎，正嘅，試下先。我而家嚟到呢個招財貓市場，聽講裏邊咧有全個高知最出名嘅嘢食，就係堅魚，一於試下佢。呢度咧就啲似我哋香港嘅大排檔，有唔同嘅嘢食。但係今日一定係嚟食堅魚啦。哇！你睇呢個刺身船幾大塊？呢度咧場面咧非常墟冚，好多人，因為撞正星期六日咧，好多一家大細咧情侶嚟食，氣氛好好嘅。而家試一試個好唔好食先。咁我咧就嗌咗呢個隻燒堅魚啦，同埋呢一個叫做麻婆豆腐。咁而家試下佢好唔好食。OK， 試下先，見唔見到啊？係有啲筋嘅，不過啲筋咧就唔係完全食唔到嗰隻，佢係有肌肉，你感受到佢啲肉係有彈性嘅嗰隻筋咯，咁就都好好食，唔會黐牙嘅。Good。嘢就食完啦，講講感受先。呢度咧呢個市場咧，我覺得對我嚟講啦，真係太多人啦，同埋佢有啲逼啊。咁咧喺裏邊食嘢咧，其實啲嘢係好好食嘅，但係而且個氣氛亦都好啦。但係作為一個 I 人嚟講咧，我覺得太嘈。咁如果大家嚟呢度咧，其實星期即係閒日都可以嚟嘅，咁就唔一定星期六日嚟，就好似我咁要頭貼頭食飯咯。喺我身後呢一個呢，就係高知城啦。咁呢個高知城呢，就喺1601年呢，由山內豐一係興建嘅，1873年呢，就廢咗城啦，都係現存僅有嘅12天守嘅其中之一個。至於高知城嘅歷史咧，其實係可以追溯到咧日本嘅南北朝嘅。當時咧就係叫做大高坂山城。頭先就有講過呢個山內一豐咧，就係呢一個城嘅建造者啦。呢一個雕像咧就係佢嘅妻子。佢嘅妻子咧曾經咧用佢啲私房錢咧買一隻馬俾佢丈夫，跟住佢丈夫咧就用呢隻馬飛黃騰達嘅，所以咧就被稱為最佳賢內助。高知城，我要進來了。啱啱就行完呢個高知城啦，咁呢個感受呢，就係其實佢雖然呢就唔係一個好大嘅城堡啦，但係佢嘅天守呢保存得好好。佢點樣對抗一啲洪水呢？唔知呢一個城裏邊嘅嘢啦，呢一個帆，啲人以前點樣生活啊？點樣捕鯨啊、捕魚啊？佢哋點樣靠海為生啊？喺裏邊亦都可以見到呢一啲嘅資料。呢度似乎有一個呢係感人肺腑嘅愛情故事啊！
就係講咧以前咧有一個和尚啦，咁佢37歲，就叫順順，就同一個17歲嘅女仔叫阿馬咧就相愛，佢哋相差20年，而且咧佢哋嘅身份咧係唔容佢哋一齊咧，因為嘅男方係一個和尚嘛。阿順順咧喺呢一度咧就買咗支髮簪俾阿馬，跟住到最後佢哋都係被捉到，跟住流放，就係呢一個咁嘅愛情故事。呢條橋咋？佢個樣係，我而家行緊呢個商店街。呢個商店街都幾得你睇，同埋佢唔係啲大路嘢咯。就算啲藥房咧，佢都唔係嗰啲大牌子咩大國藥妝嗰啲，唔係當期嗰啲嚟嘅喎，即係普通嘅好地嘅一啲藥妝店嚟。同埋啲嘢都唔係好連鎖式嘅，係啦，即係有啲嘢真係特別睇下。因為有好多時咧，我哋行商店街日本咧，可能都係行緊都係嗰啲嘢。同埋今日咧行過咧，都見到好多人着和服。今日係成年之日、成人之日，係啦，就係1月12號。咁就每年咧就係都會成個社會為一啲準備出生嘅後生仔去舉行一個盛大嘅類似慶祝或者放個假咁啦。咁希望佢哋有一個好嘅將來啦。日本係一個好好嘅地方，希望佢哋幸福同埋快樂。無料攝影會喎，黐線，勁好咯！佢哋對啲年輕人係特別好噶，我羨慕你睇啲人，好好，佢哋個輝好好啊！即係我哋係冇咯，我哋係20歲20歲啦，或者20歲好頹啊，開始要揾工啦，或者讀大學讀到好頹啦咁樣。佢哋係唔同嘅，完全係，即係佢哋會同一班朋友着到好靚，跟住可能去周圍影下相啊，同屋企人一齊去食飯啊。頭先行高知城都有好多人係同屋企人一齊去行。有個住頭房嘅師兄315敲門。哇哦！舊啊舊啲，不過咧個大細咧好適合啊，好適中。睇下個景先，我哋冇河景啊，我哋唔係嗰邊啊。不過咧，我哋都有城市景。睇埋廁所先。廁所就咁樣啦，正常啦。夜晚咧，我就翻去呢個商店街嗰度食晚飯嘅。咁食完晚飯之後咧，就突然聽到呢一啲好多嘅歡呼聲啦，同埋好多音樂嘅聲音喎。咁咧就沿住商店街咧行到差唔多商店街嘅盡頭啦，就見到佢哋有一個好盛大嘅表演喎。原來好彩地咧，可以睇到咧高知當地嘅一啲傳統嘅舞蹈啊。咁咧亦都有好多人圍觀，現場氣氛咧係非常之好嘅。咁而家咧事不宜遲，就俾大家去欣賞下當時嘅環境同埋氣氛啦。冇錯，我而家就喺呢個中村站啊。咁咧，哇，嚟到呢度咧個感覺咧就好似咧啲人咧去東京做嘢，跟住翻咗鄉下，準備要探下啲屋企人咧，好感動嗰種感覺。咁但係咧，而家要快啲上巴士咧，因為呢架巴士14分開，咁而家都11、2分嘅啦。咁要上巴士，我哋而家要去嗰個竹節甲，就係呢個，冇錯啦，而家上車。我而家咧就喺呢一個叫做竹節甲嘅一間餐廳裏邊啦，咁準備咧就食佢嗰個蝦嘅定食，咁正啊！咁咧度都有其他嘢食嘅，不過咧可能夜晚會多啲。我見到有龍蝦又成嘅，不過咧就要夜晚先有鮑魚啊，有其他魚啊都有嘅。呢度我建議大家咧就睇個離手算啦，因為咧你就算揸車入嚟，都講緊係，如果你由高知揸車入嚟，可能都要講緊3-4個鐘。我頭先坐巴士已經坐到想嘔，面青口唇白咁滯，所以咧呢度大家睇落嚟就 OK 啦。呢個靚景係啦，呢個係太平洋。
出邊仲有個燈塔嘅，一陣我哋會係行出去啦，咁就睇下個景色。又嚟到呢個勇闖森林之旅，轉一轉。呢個咧竹節甲咧有好幾個展望台嘅。嗱，呢個係第一展望台啊！哇，對面有個燈塔，而且大家咧可以望下啲岩石，就由呢個沖刷同埋呢個風化形成，啲水係好清嘅太平洋，你睇下，望見底啊！犀利犀利，絕景絕景，同埋呢度真係好高，好壯麗。呢個時候咧就俾大家180度欣賞下呢個竹節甲嘅一個咁靚嘅景色嘅。終於都望到個燈塔啦！我建議大家咧，如果上嚟呢度咧睇下個靚景啦，想對住太平洋，咁咧我建議咧大家喺度休息幾日嘅，咁咧就喺呢度 book 間酒店啦、民宿啦，呢度附近都有嘅，咁咧就唔使好似我咁講即日來回啦。咁好少咧見到日本嘅佛寺係用海龜咧嚟做呢啲好似吉祥物咁嘅嘢，因為佢哋多數都係龍啦、鯉魚啦呢啲生物嘅，但係呢度因為近海啊、近南海，所以咧佢哋就會用一啲魚啊、龜啊嚟做一個吉祥物啦，非常之寧靜嘅寺廟。你睇下我哋有幾可以見到堅魚，同埋呢條你睇下係咩嚟嘅？係鯨魚嚟噶，喺呢個九重塔嘅下面有條鯨魚啊，好搞笑啊！呢邊係咩啊？都係堅魚啊！金剛寺裏邊咧，亦都有供奉住呢個弘法大師嘅。哇！第一次坐啲咁短嘅列車啊，應該係得一卡㗎咋？呢啲真係四國先會見到。我哋而家去蛙村先，跟住再轉車嘅。哇！好得意呢架火車。有冇啲鐵路迷嗰啲鐵膠可以話我聽呢架係咩車咧？哦，好得意喎，係新式鐵工所做，平成11年。到底尋找靚衫嘅決心有幾大呢？呢度四野無人嘅，相唔相信竟然有一間古着店喺呢一度？呢度要行過要15分鐘啦。呢度夜晚大鑊咯，冇人車站啊！真係冇錯，就係紅色屋頂呢間。但係你睇下周圍冇人㗎，點生存㗎到底？呢間古着店裏邊嘅衫咧質素高咧就唔再講噶啦。咁咧老闆同埋老闆娘咧亦都非常之好人，一聽到我係嚟自香港咧，就拎咗呢一本咧嚟自香港嘅一啲圖集啦，就係關於反修例風波嘅。咁我哋之間就交流咗好多啦，好感激咧有日本人咧，就算我哋相隔幾千公里都好啦，仍然係好關心香港嘅事態。當下嘅我咧係覺得非常之感動嘅，因為咧過去幾年有好多嘢都唔講得啦，咁其實都有一啲孤獨感，咁但係好似有人明我咁，點解要喺山卡拉嘅地方開一間古着店呢？咁老闆娘咧就同我透露咧，就話其實佢之前咧就有一份好穩定嘅職業嘅，咁但係咧就覺得壓力好大啦，咁最後咧就兩公婆一齊喺近郊嘅地方開設咗呢一間古着店啦。雖然收入咧係冇以前咁多啊，但係的確咧生活咧係變得輕鬆咗嘅。
最後咧，我哋係傾到過咗營業時間嘅，咁啊食埋個咖喱飯啦。呢間古着店俾我嘅感覺咧係非常之親切啦，好有藝術感啦，同埋咧係好似翻咗屋企嘅感覺，有人同你傾偈，咁係希望大家支持。哇！真係026啊！啱啱去完呢個古着店，而家要行翻去嗰個鐵路站，跟住頭先咧咪四野無人嘅，而家我就係條街燈呢度。你睇下我面黑漆晒，而家係完全係少少恐怖啊！我要再重申一次，我係嚟記錄旅行啊，而唔係026啊！但係我哋越嚟越026啊！呢啲咁嘅車站，你睇下黑漆晒啊！你信唔信我係自己可以一個人行過呢一啲路啊？真係犀利！我頭先行咗10幾分鐘呢啲咁嘅路啊，黑掹掹啊，黐線！我都覺得自己好癲啊！為咗買衫，我已經嚟到呢個伊美木洞啦。聽講呢度係一個好神秘、有少少恐怖嘅一個木嘅洞穴，裏邊係別有洞天噶。啊，唔通係桃花源記？同埋咧，高知咧好多咧呢啲建築物，呢啲咧就係咧如果地震之後引發海嘯嘅時候咧，啲人就可以走上去避難，好多地方都有嘅。哇！我諗起吉妖嘅故事啊，係我啲屋企人以前細個同我講吉妖嘅故事。哇！各位，我哋嚟到呢個伊美木洞啦，非常恐怖。真啊！哎呀，進入呢個伊美木洞啦，好正啊呢度。啊，後邊呢度有個出口。同埋有啲好細聲嘅流水聲，同埋呢度咧感覺上咧係好潮濕，同埋咧比外面係凍好多啊！唔知點解好寒啊個感覺，所以哇，大家睇呢度，哇，超犀利，秘境啊秘境啊！大家嚟呢度小心跌落河啊！但係呢度啲好靚，呢啲係羊蕨類植物嚟㗎，潺流水啊！哇，不過好濕啊，之後唔知仲行唔行到入去咧？哇，暈啊！咁你問我其實係咪好難行呢？其實都唔係嘅。其實啲動線咧都係清晰嘅，佢會教你點樣行咧，有幾多米啦。咁主要係啲石咧，有啲時咧，因為佢有啲水嘅沖刷，所以可能有啲線。咁如果你見到啲綠色嘅石頭啦，佢哋有青苔啊，或者啲石唔夠穩陣咧，就唔好踩落去啦，因為可能會整親或者跌落水都唔定嘅。所以大家注意安全啦。伊美木洞咧全長就有400-500米啦，咁你就可以由頭行到尾嘅。咁呢度咧會有啲沙岩啦、礫岩啦，同埋盤基岩組成嘅。嗱，各位，我唔知因為我冇帶水靴啦，所以咧呢度咧有個湖嘅，所以咧我就過唔到去啦。咁咧應該就未去到盡頭嘅，但係對我嚟講咧已經算係盡頭。我睇咗好多靚景噶啦。咁呢最盡頭應該有個瀑布嘅，但我就行唔到入去啦。咁同埋都有少少危險㗎，所以我而家咧就沿路行翻出去啦。傻仔咗，原來呢度咧有得借靴去呢個伊美木洞㗎，喺對面嘅一個叫做觀光案內所。咁咧我會標示翻嗰個觀光案內所嘅位置啦，同埋伊美木洞嗰個叫做入口嘅位置嘅。咁就大家唔好行錯，同埋唔好似我咁傻更更行完先知來有靴借。呢個觀光案內所咧，原來咧都有印仔級㗎，所以大家可以嚟吸印仔。而家飲蘋果汁，咁跟住就等架巴士嚟。咁就我嘅行程可以去到幾盡呢？唯有食呢個羅神，冇嘢食啊！呢度方圓冇嘢。
而家有個壞消息就係我搭錯車啊！搭錯車咧其實唔緊要嘅，咁就冇辦法啦。可能有啲景點我哋未必去得晒啦，咁就而家唯有去一個叫做廢棄水族館。今日就放棄咗鯨魚館啦，同埋嗰個珊瑚礁我都放棄咗啦。因為如果而家去咧，實在太晏啦。因為而家已經11點，咁要等架車嚟咧，要等到12點。呢度啲車係好疏，所以咧大家千祈唔好搭錯車，真係要睇清楚先至好上咯。但係雖然呢有靚景嘅，其實一個人咧蕩失路呢件事咧係會有啲自責嘅，但係咧我諗都係一種經歷嚟㗎，去旅行。同埋點樣講咧？要好好自己點樣調適咯，即係因為係自己行錯路啊嘛，即係冇得賴啊！你明唔明啊？即係有人同你去咧，你就仲有得賴，但係你自己人去咧就冇得賴，所以咧你要自己慢慢去調適翻個心情，點樣去繼續個行程？呢個係一個都係需要學習嘅地方嚟嘅。坐錯車都有坐錯車嘅好處。有冇見過啲鐵係咁樣㗎？哇！好刺激啊！佢唔係揸得慢嘅喎，哇！飆就係咁樣，出嚟，哇！有飆，不過好大風啊，吹到頭風啊，大佬，就翻去啦。我而家咧就嚟到呢個咧廢校嘅水族館啦。咁咧因為高知市啦，其實唔止高知市嘅，成個日本咧一啲近郊嘅地方咧人口不斷流失啦，有好多學校咧其實而家都面臨廢校嘅危機。咁所以咧佢哋咧就將個水族館咧就擺入學校裏面，就而家變咗廢校水族館。咁其實係一個咧保育啦，係一個活化嘅工程嚟㗎。咁可以睇下未來如果人口繼續流失嘅時候，佢哋點樣去幫助佢哋嘅產業升級啦，令到個社區更加有活力咯。好，我哋一齊去睇下。其實我而家身處呢間追名小學校呢，喺1874年呢，即係明治維新嘅時候呢，已經係創建㗎啦。咁但係無奈去到2006年呢，因為個人口呢持續下降，所以呢就已經係被廢棄咗。咁而家呢去到呢一個2018年呢，就呢一個新嘅廢校水族館就成立咗啦。咁大家呢就可以嚟睇一啲海洋生物啦，同埋佢哋自己市內一啲自己整嘅標本，咁都好值得嚟睇下，同埋支持佢哋。呢度真係咧都還原咗以前學校嘅模樣，應該都係揾翻一啲喺呢度讀過書嘅人嚟睇下幫手有啲咩搞。呢個應該咧係佢哋以前嗰啲洗手盤啊。而家有啲咩睇咧？哇！見到啊，澳龍啊，好似有隻，跟住有啲貝殼啦，都幾得意啊！以前咧肯定係好多小朋友都要洗手。啱啱咧就行完呢個廢校水族館啦，咁佢咧個規模其實唔係好大，有3層樓，咁你由第1層行上第3層，跟住再行落嚟呢個大水槽度睇下啲海龜同埋鯊魚。咁咧佢夏天咧啲水咧溫暖翻少少咧，佢會多啲嘢睇嘅。而家冬天就冇咁多，咁咧但係都好值得嚟睇。我覺得好似鯊魚好得意，同埋啲海龜好大隻。將會有越嚟越多地方都會係咁樣被廢棄嘅，因為個人口流失啦，同埋人口老化係持續㗎。咁要點樣去揾一啲辦法，揾一啲方案，去令到一個社區去回復翻一個正常可以運作到嘅一個狀況呢？就係透過呢一啲可能一啲保育嘅工作啦、文化嘅工作啦，或者係一啲教育嘅工作啦，可以俾到一個可持續性呢一個社區繼續去發展落去咯。咁呢一個我覺得係做得好好，雖然佢收得唔貴㗎，佢真係收600幾yen，同埋呢度呢啲交通唔係咁方便。咁希望呢更加多資源呢可以投入翻落呢啲地方度，咁令到更加多人認識到日本近郊啦，或者其實可能係一啲鄉村嘅地方。後邊呢條斜路咧都好有放學嘅感覺，我掛住放學嘅日子。就係呢度，雖然我嗰度唔係，我嗰度一行出嚟咧係一條好長嘅直路嚟嘅，但係咧好多學校都係咁樣行落條走廊，跟住打開道門，跟住放學。放學。水族館旁邊咧亦都有呢啲咧係佢哋捕鯨嘅一啲裝備嚟㗎，好似嗰個捕鯨炮咁啊，見唔見到啊？係啦。咁咧呢度咧係高知縣咧，佢哋仍有呢個捕鯨嘅習慣嘅。
佢哋亦都會去食鯨魚啦。咁但係咧，我咧自己咧就中意鯨魚嘅，我就覺得應該要保育鯨魚嘅，所以咧我就唔會食鯨魚啦。同埋希望大家抽獎啊，抽呢3隻啊，但係我唔想抽到藍色，因為我有藍色，希望我唔會有藍色啦吓。嗱，睇下我好唔好彩啊！藍色好似好多嘅，喂啊，藍色啊！啊呢個得個低咩？行きますよ。慘啦，佢好醜樣啊！我唔使呢隻噶，不過呢隻都得意嘅，我想要呢隻啦。其實，不過呢隻都 OK，好得意啊，卡哇伊。睇下佢樣前面，仲有笑容啊佢。簡簡單單幾日咧，又就咁完結啦。咁最後咧就俾大家咧睇下我沿途翻去高知市嘅一個咁靚嘅海岸風景。多謝大家睇到最後啊！記得咧 like、share 同 subscribe 呢條片啦，多謝你哋，下一條片見到我哋。